咗之後可以再分享。今日可能時間比較緊張，咁所以我好快咁講一講。咁我想問下，今日到底係有幾多拍檔仔係未係領班嘅？俾我認識下大家先。全部都係領班，未係領班，加油！嚟緊好快上領班啦 ，OK， 我哋俾啲鼓勵佢先，係啦。好，咁大家可能好多朋友仔都未認識我係咪？有冇朋友仔係未見過康妮？未見過我？奶媽，點解我嗌奶媽？因為我真係曾經係喺呢度嘅 DNA 課程度出世，係大家栽培康妮出嚟嘅，咁所以我真係好感謝你哋嘅，咁所以今日有機會咁樣分享啦。好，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開始啦。咁知唔知今日係講咩㗎？升職，唔算升職係啦，大家有冇人想升職？今年升多篇係啦，有冇人想開多個海外嘅收入來源？想 OK 係啦，咁希望今日嘅少少嘅分享可以幫到你哋啦。OK 好，咁就好開始啦，我哋撳呢個掣，我連撳掣都未識就係向邊度？向住嗰度，向住呢邊嗰度。一個箭嘴個掣。係啊，撳咗啦。太勁啦！你勁得等等。右邊，等等我。好，唔該晒，可能要人手幫我撳。感謝你係，唔該晒 Jackie， 我哋都俾啲掌聲 Jackie。係啦，咁好快講一講先。咁其實因為我自己個背景啦，好快都講一講。因為其實我自己其實係做 dancer 嘅，咁但係就係啦，我以前做 dancer 咁，因為我讀書唔叻，我中五畢業之後上唔到中路，咁就有個技能中意跳舞，咁就出嚟跳舞啦。咁一跳就跳咗10幾年啦。咁所以當時咧就有做過電視台啦，有 show 就做 show，冇 show 就教下班，教下中學，教下健康舞咁都有做過嘅。咁所以就當時好細個10幾歲嘅時候，期間都有好多嘅一啲機會，保險啊、直銷啊，唔同嘅公司都有叫做有約過我去了解咁啦。咁但係最後其實我覺得當時太細個啊，唔知道咩叫被動收入，未有智慧去領悟呢樣嘢，都唔知道咩叫危機感，唔知就覺得我跳舞好開心，我亦都冇經濟需要，因為嗰時住屋企啊嘛，咁就覺得開心咗先啦。同埋我覺得以前賣產品好肉酸啦，唔做，有冇人諗過？有 OK， 突然間。同大家分享點樣可以做得好型，好唔好啊 ？OK， 好，係啦，咁就當時啦，接觸咗一段時間，覺得唔 OK 喎，咁就又離開咗呢一個行業。但我知道好多人係做得好成功，但係我就未揾到自己想去嘅平台同一個我真係想留低嘅團隊啦。咁所以就直到我覺得嗰時都有定嗰個目標，就30歲前我點都要揾一個出路，因為我當時有去教班嘅時候，見到啲 full time 嘅啲同事教跳舞嗰啲咧，佢哋係病住發住燒食住退燒，咁繼續去教跳舞。我話做乜你唔請病？我話唔得啊，因為我一請病假會冇咗4000蚊勤工獎，只要遲1分鐘請一次假，嗰個月嘅4000蚊就冇咗。咁我覺得哇好肉痛喎！你哋為咗嗰4000蚊去咁努力去工作，咁我唔想我將來都係咁。咁 which 嗰啲前輩都已經可能30、40歲、50歲都嚟緊，但仲好努力咁喺前面跳緊。我心諗哇，我20年之後點算咧？我唔想喎，我真係唔想。咁所以就我開始有個諗法就係我30歲前一定揾地方要跳。OK， 但我唔知做乜，唔知，但係總之我唔要咁樣做落去，或者我唔要俾人淘汰，我就有個咁嘅諗法啫。OK， 咁所以好感恩啦，上天俾個機會我啦，咁就真係俾我有一個下一頁，唔該晒。你撳得㗎啦。我撳到啦。哦耶，係啦，幫我褪咗上去唔緊要，咁就真係上天俾我機會啦。我真係有一次表演裏面，我真係斷咗條韌帶，即時拍斷咗。咁就基本上運動員嘅生涯一斷咗就係咁先啦。咁加上我年紀都唔細啦，當時即係運動員嚟講，咁就啦，咁一嚟就已經係要休息休養做手術駁翻條韌帶嘅時候，我就真係無聊瞓喺度攤喺度嘅時候碌手機碌到我教練嘅啫。咁但係當時咧，我見到Eric 呢個就係我嘅教練啦。係啦 ，Eric 啦，佢係嚟自台灣，佢係2500 RO 嘅推廣組啦，咁都俾啲掌聲佢先。咁其實佢好好嘅，我同佢係完全唔識嘅，咁所以我係一個屬於陌生邀約，我係主動去約佢，因為我見到佢 IG 嗰時有2萬幾粉絲，咁但係我覺得佢講啲嘢幾得意喎，點解可以同我認知嘅減重概念都有啲唔一樣，我就碌咗佢1個月，咁有一次真係忍唔住手賤啦 ，DM 佢。有冇啲合作機會咧？我希望嗰時覺得可能增加下啲粉絲，第時有 job 咗，我純粹諗住咁嘅啫。我唔知佢康寶萊傾下就係呢一次 Zoom 裏面啦，傾咗60分鐘，我先知原來康寶萊咁。但係嗰時我咪話我接觸過好多公司，甚至我香港嘅其他康寶萊團隊，但係我都覺得唔係好有興趣。但係因為老師佢嘅人設、佢嘅塑造得非常之好，而且個對話係非常之舒服嘅情況，我覺得就算有康寶萊，我都願意加入。我係因為咁嘅樣嘅，咁所以但係當初我唔諗住做嘅，因為我純粹我講到明話，我想學 social media，唔緊要啊，你要做我學生先喎。咁當時我就好快，因為我係海外，我直接開咗個優惠顧客嘅 account。咁
咁然之後佢就問我：你身上有冇肉要減啊？你 IG 經營得好靚喎，好好喎。跟住我話其實我真實個樣係咁。我 P 圖 P 得太耐啦，我話真係好厭。如果有機會減，不如我都試下。咁所以我係真係當時就用一個1個月嘅試用計劃啦。咁就試得好好嘅時候，呢度咧呢度我哋自己為內知好啦。呢度其實 Eric 成日好謙虛同人講話用1個半月時間，其實呢度係4日嘅效果。4日好犀利！我覺得你錄嘅系統同配方真係好犀利，俾啲掌聲撐。真係好犀利，係啦。咁所以佢係遙距情況下同我，即係幫我減咗我嘅8kg啦。咁同埋真係條褲，我特登着翻同一條褲咯，我係啦。咁就 feel 到真係有對比啦。咁同埋呢個係65日嘅例子啦。咁當中我係完全冇做運動，好多人都話點解你中間有2條線係咪偷做運動？我話唔係，我冇做，我完全冇做。睇翻上面先，係啦。咁所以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條線係真係食出嚟嘅。咁當然我真係要好乖啦。咁就我好清楚，我覺得如果我真係要將來要做一個事業嘅話，我必須要好乖，我要作為一個例子俾人去做，同埋我呢個係一個生招牌嚟㗎嘛，我要攞出去見人㗎嘛。OK，咁所以當時就教練就係頭3個月咁幫佢減，但係第1個月未減完嘅時候，已經好多人問我：喂，你瘦咗喎，你做啲咩啊？我話我唔知啊，我有個教練咯，我介紹佢俾你識啊。咁當時大家有聽過 ABC， 頭先有聽過寶哥總裁講嘅 ABC 係嘛？其實 ABC 真係好好用，有冇人用緊 ABC 啊？而家發展有聽過？用咧 ？OK， 今日講多少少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當初就係因為完全唔識講嘅情況下，我全部將所有朋友射晒俾我嘅教練。咁然之後，教練幫我成交咗。咁當月我就唔小心地未瘦完嘅情況下，就第1個月已經係1萬蚊嘅收入，係純嘅，係扣咗㗎啦，已經扣咗啲產品嘅。第2個月就1萬5蚊，第3個月過咗份正職，因為當時我係有翻嗰個自己嗰份正職，咁但係我覺得我唔中意嘅 ，OK， 咁所以咧就下一版啦。咁真係最感恩，我係真係一路跟住個系統去做嘅情況下啦，我係加入第2個月已經係直接上咗去領班，1個月上咗領班，咁然之後6個月就上咗世界組啦。咁就有個小插曲就係因為其實可以快啲，因為我當中有啲諗法啊，所以慢咗。如果我可以再快啲上世界組嘅，咁就最開心嘅就係咩咧？真係嗰陣時跟住個系統，跟住個做法做 ABC 就係1個月招募咗20個做嘅真係想發展嘅拍檔，直接帶去馬來西亞見總裁。咁然之後嗰個月就唔小心直接2萬點分數。咁就唔小心推係啦，就係咁樣係啦。因為我第3個月，大家有推嗰叫咩挑戰過世界組嘅時候，可能都會諗到話我唔夠分點算啊？每個月2500喎咁樣，我都有諗過。咁所以我第2個月嘅時候有啲小主意，就係我留咗業績，但係唔知點解俾教練發現咗我留業績。咁所以咧就佢就真係好語重心長同我講。咁最後我就好啦，咁我就跟住系統做啦。第4個月嘅時候，我就將班拍檔仔帶咗去台灣見總裁。跟住嗰一日係單日1萬分，見完總裁1萬分，咁所以我就知道原來借力係咁緊，同埋仲會咁緊要。咁所以第2次嘅時候，我偷聽到總裁嗰時要去呢一個馬來西亞陪個女去打波，其實係佢啲私人行程，但係我唔理，我點都要帶人再衝過去。跟住嗰時教練就同我講話：你覺得有冇機會做到啊？我話冇可能，仲爭6-7千分喎，冇可能。嗰時仲有2日就 day back 啦，已經就結束，我冇可能。自從我第1個拍檔嗰堆拍檔過去之後，就1日1萬分啦，咁就完成咗呢個 RO 啦，咁然之後同時都完成咗呢個推廣組第1個月嘅，咁非常之感恩，好多謝。係啦，咁就OK 好，咁就啱啱喺台灣翻嚟啦，咁呢啲相係真係前2日影啦，咁我好快去咗2日就好快翻嚟，啱啱落機啦，見證咗好多嘢，咁我哋見到 Fit Couple 嘅本人啦，咁佢講咗好多一啲叫做心法啊同方法，咁其實 which is 呢一樣嘢係真係好有用，咁所以我自己當初去台灣其實係為咗見證 Eric 老師同埋總裁啦，上咗前10大嘅總裁同埋推廣前10大，咁我覺得我作為下線，我好感恩，我係一個咁普通嘅人，佢願意俾時間我去教我，仲要搖佢嘅情況下，咁所以我覺得到佢哋高光時刻，我必須要親身去支持佢哋，咁同埋呢樣嘢係對我招募係非常之有用嘅 ，OK， 咁所以就過去都學到啲嘢啦，亦都見到啲原來佢有做法係咁嘅喎，咁我覺得可以帶翻嚟香港用，咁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啦呢一 part，OK， 好，咁我自己個目標啦就係我過往啦推廣咗挑戰過咧，我攞咗啲經驗，咁嚟緊咧，我覺得更加有信心咧，9月前我要完成到推廣咗，一定要做，我真係自己發抄嘅，係啦。咁就咁期間啦，推廣咗完成期間一定都會涉及到呢個達成10+2啦、假期啦，同埋勇擔嘅資格啦。咁同埋我有一個小小心願，我一定要成為 Eric
最大條動線。因為我好清楚 Eric 佢裏面有10幾20個直線，但係佢講明佢只會放時間落佢最活躍嗰3條，我必須要成為其中一條啊！呢個就係我自己嘅決心。好，咁呢度啦，時間分配啦 Rebecca 有講過，其實究竟點啊？因為我就睇到份工，夜晚我又翻緊大學，其實我有讀緊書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已經得翻3日時間，我點樣去控制時間咧？其實我每日都會同 Eric 去溝通嘅，即係我上線。咁就佢都有講啦，咁如果你要9月做到推廣組，即係你要有幾多個禮拜要誕生啦，咁你咪盤翻咯。每個會議要有幾多人，咁所以我哋全部都係數據計出嚟。咁所以如果你哋有目標，一定要揾你上線去溝通 ，OK？ 係我主動揾佢嘅，Eric 好少揾我。咁但係因為我好清楚佢哋願意放時間落我度，我必須要主動咯 ，OK？ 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同佢對話啦，我自己會彙報嘅。今日做咗啲乜，聽日做啲乜，今日見啲乜咁同埋我哋都有啲線上聚焦啊，同埋新人訓練啦，同埋我都會用呢度嘅 DNA 同埋今晚嘅 HOM 嘅，我都會用嘅，全部有我都會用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就講個秘密你知啦，咁其實因為我去到啱啱我話8個月去到呢個推廣組第1個月嘅，我知道大家在座做健康評估應該好犀利，但係我想講我當時8個月嘅時候做到2萬分，我連健康評估都唔識做。係啊，有冇覺得好驚訝？應該大家好勁啦咁樣。唔係啊，我真係一句都唔識做，我全部都係借力。有時我會掉影片俾啲客睇，你睇完之後話啲 ABC 邊個餐收錢就開始。咁所以槓桿係好好玩，係好好用嘅。OK， 唔需要自己識晒先開始嘅。OK， 好，咁就呢個啦，就我頭先所講啦。咁呢個就係老師即係同我去安排咗話，你要盤算嚟緊有啲咩大嘅活動，再去決定翻當中每一個 check point 你要帶到幾多人去，你就知道自己會 on track 到。咁例如有一啲嘅我哋嘅會議啦，我哋嘅風尚啦 ，DNA 啦，咁呢個係咩嚟咧？其實好得意，我邀約嘅時候咧，會中意佢食啲好肥嘅嘢，即係同佢講，我食啲好肥人都瘦到 ，OK？ 咁然之後我就直接傾到一半嘅時候，我就會用台灣嘅一個叫線上 HOM 直接俾佢睇片，睇完片呢位朋友就今晚都會嚟，到時幫我同大家招呼 ，OK？ 係啦，咁因為我係呢個我自己嘅流程都會係咁做，我會槓桿，咁可能我一刻同你哋講嘢嘅時候，我側邊有啲同學就已經學緊嘢啦，自己睇緊片，睇完同我講個心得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可以接條槓桿時間啦。好，咁呢一個就最近成功邀約咗，呢個係完全陌生唔識嘅人。佢當初佢係做 marketing，佢想 sell 我嘅，但係佢俾我快邀約到，佢今晚會嚟 HOM，OK？ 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因為佢本身我一定係要好識得去促銷我嘅教練啦。咁本身佢都以為我哋係做佢嘅客，點知我邀約佢嘅時候，我唔會俾我嘅客或者我嘅對象去恰我嘅上線啦，咁所以我必須要塑造佢嘅形象非常之好。咁當然佢都本身都好唔錯啦。咁所以佢係態度好到佢為咗呢一個 Zoom，佢特登前1晚自己寫份稿啊，特登去好準備咁樣樣咯。咁所以佢嘅態度會影響個成交力。咁呢個有機會再講多啲 ABC 可以點樣玩法啦。OK， 咁最後呢一個就係我同上線嘅溝通，我全部撳晒出嚟先。其實就有幾個步驟，大家可以好快影一影佢先。仲有張圖唔見咗嘅，唔緊要，好嗱 ，OK， 照出先，好。我主要有4個步驟，其實呢一個我本身應該有張圖咧，就係講緊我點樣同我教練去講話啦。我知道嗰人嘅痛點啦，背景係啲乜啦，佢而家傾緊啲乜嘢啦，同埋對正式嘅諗法啦，所有嘅資訊我全部掟俾佢，然之後 Eric 就會出一篇文話我知佢嚟緊個會談會講啲乜。咁所以成個過程我只需要點頭拍手就 say yes 就 OK 啦 ，OK， 超簡單 ，OK。咁然之後上面啦，我前面會事前會同教練去溝通啦。第二個 part 就係我嘅對象嗰啲特別，我會俾門檻佢，我唔會亂咁嗌豬嗌狗帶俾教練，因為教練好忙。咁所以我必須要我嘅對象，如果事業嚟講，佢一定要睇《窮爸爸富爸爸》嗰本書，你睇完先同我見教練。因為我老師佢收入咁高，總裁收入咁高，你覺得一般出面嘅世界佢會唔會咁容易同你講嘢？如果你有機會，我幫你安排到你見佢嘅時候，唔該你 tune 好你個頻道先好見到。呢個就係我對我嘅對象嘅要求，咁所以成交率係會強好多，大家係可以有機會。咁當然，如果你哋香港嘅有機會見到佢上線嘅時候，我甚至會叫我嘅對象唔該你買少少禮物送俾佢啦，你唔好兩手少走去同人即係學嘢咁樣。咁咧嗰啲就叫做行為上嘅一啲叫做促銷，咁大家呢個有機會再分享，好唔好？係啦，咁但係呢啲細節係絕對會幫到手嘅。OK， 好，咁最後咧一定要同教練溝通啦。我當中就係做呢個，出到啦，感恩啦，可以做完多次，好快多次，好3秒。咁呢個就係我同教練嘅彙報啦。我知嘅所有嘢都寫晒落去，係啦，好 OK 嘛？好3、2、1，好快完，好。
好，咁繼續啦。咁就係啦。咁最後啦，其實大家真係建議唔好抄方法，即係我嘅方法同我嘅背景、我嘅設定同你哋唔一樣，但係最緊要同一個核心就係心法。OK， 好，咁就好多朋友仔啦，會覺得去會議其實係咪一定要俾好多錢啊？我有聽過啦，又要俾錢，咁點解仲要去啊？其實我自己個諗法，我可唔可以分享下我嘅諗法俾大家？可以。OK， 我去會議嘅原因，我係會計數嘅。我帶班人去馬來西亞，我甚至為咗跟住貼住總裁佢住嗰間酒店，其實最貴係2000蚊1晚嘅時候，我都願意去，因為我知道翻嚟會2萬分。所以我係會識計數嘅。我可能呢度嘅課堂好平，20蚊。DNA 350蚊，但係如果我出條總裁咧，條數又點計啊？即係呢個係我上次教我嗰個叫體院呢個諗法，所以我係完全唔會吝嗇投資落課堂嘅錢，投資落腦袋嘅錢。OK， 好，咁同埋聽過啦，同埋我覺得哇，同一個課堂聽過唔使去，其實唔係㗎。我自己嘅目標就係我要講到台上嘅質素為止，我先可以唔去，我先有資格唔去。咁但係我會見到主席又去，總裁都去，佢哋更勁都仲繼續去，我憑咩唔去咧？呢個就係我自己諗法，所以我每一次都會去，同埋我一定會用會議，因為用其他人把口去成交，佢一定好過自己死傾難傾。OK， 好，咁第三保持好關係，主要就係你陪佢去了解咧。如果唔係，佢就唔會講一啲真實嘅説話俾你聽。如果佢就覺得你 sell 佢，咁所以我好中意用會議去成交佢。我側邊聽 feedback，我先知道下一步點樣去拆咯。OK， 好，咁就呢度可以好快望一望啦。呢個情景就係當時我帶咗我班客同拍檔、準拍檔，有啲可能係拍檔啦，去馬來西亞見總裁嘅情景。當時佢哋純粹係去呢個會議啫。有冇留意到佢哋嘅衣着啊？有冇留意到佢哋嘅動作做緊啲咩？我嘅拍檔過去揾總裁前，佢哋自己要買西裝，冇西裝同我去買。呢度都係。我發現，在馬路上最努力、最辛苦的人是什麼人？是打工仔。最有錢的人都在打高爾夫球。我想不對，我爸爸跟我說，你努力工作，你就會有錢。OK， 好嗱，主要想講咩咧？我自己嘅拍檔仔過去見總裁前，佢必須要自己心態上準備好，衣着上準備好，行為上準備好。咁而我哋咧，我自己即係當時條天嘅文化就係我哋唔建議影相，因為通常你影完相，你會唔會真係翻去睇啊？唔會啊嘛，手抄你神經系統，你先至真係會入腦。OK， 我哋要將筆記變成行動啊嘛，所以我哋一定會叫拍檔唔該自己買本筆記簿過嚟抄。OK， 好，咁衣着都係啦，即係尊重翻個場合啦。OK， 咁呢度咧最後即係呢一 part 啦，我自己咧其實我係會跟總裁跟得好貼。我頭先都講過話，總裁佢住去馬來西亞，我帶翻人去馬來西亞。總裁住邊間酒店，我就跟佢住嗰間酒店。我係為咗多啲機會同佢遇見。所謂嘅遇到總裁，其實唔係遇到，我係特登去駁佢嘅，因為我真係想得到佢嘅 coaching。我知道總裁好忙啊，但係如果我聽到總裁一句我點醒咗我業績爆升咧，會點啊？哇，好大喎呢單嘢 ，OK， 咁所以就我係跟貼得總裁好勁啦。咁同埋我同上線嘅溝通就係我自己主動揾教練之餘，我係會直接帶答案問問題，即係我唔會從來 why， 我唔會從來 what， 我直接同佢講，我話我而家個學員有呢個狀況，你覺得 A 方案嘅解決方案定 B 好啲？如果教練佢會覺得有 C 好啲，佢會同我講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就會覺得即係起碼上線，你會覺得你真係有用腦諗過先 ，OK？ 咁所以。大家想唔想嚟緊招募到一啲真係會自動波嘅拍檔上啊嘛？自己做咗先，因為我好知道呢個係一個複雜嘅行業，你自己點樣對 upline， 將來你下邊嘅人會10倍對翻你。好邪呢單嘢，呢個係真嘅。咁所以我想招募到一啲自動波感恩嘅拍檔，我必須要成為咗嗰個人先咯。OK， 好，咁就係啦，下一 part， 咁就呢一度咧都係幾得意嘅，因為我當時喺馬來西亞嘅時候咧，有啲拍檔 CS， 有啲拍檔可能直情係有啲行動500點、1000點，有啲直接可能係會做領班啦。咁有啲可能仲會諗緊，一定仲有噶嘛。咁所以我係喺教練佢哋離開 check out 翻台灣之前，我直接仆教練，我話教練你喺邊啊？我仲有個拍檔未搞掂啊！我話佢話落緊嚟，佢話退緊房喎。我話食緊早餐，我話等間咧。我可唔可以咧？可唔可以借你把口咧，幫我傾佢風雲？我話，咁所以我哋會有一個對話就係咁樣樣，
就話叫做捕獲佢啦，聲稱就捕獲佢。其實呢班人全部都係諗緊嘅，諗緊去唔去嘅。但係聽完 Eric 講5分鐘之後，全部買飛買機票去，全部請假。咁所以你用盡任何辦法將人約去會議，會議會幫你成交佢。我哋只需要做嘅就係將人帶入會議，就係咁簡單。OK， 好，咁就最後就多謝大家分享啦。咁就祝大家今年財富大吉啦。咁就有機會再講多少少，咁我哋邀請翻 Landy 富豪，感謝，再一次多謝你哋時間。音樂嚟㗎，我哋俾掌聲啊！呢強哥。